我覺得採購攻略就係咧平啲啦，有啲就貴少少咁啊撈嚟用啦。鵝蛋型跟住就凹咗入去咁，模擬翻喺子宮裏邊嘅 shape 咁，就會瞓得好啲。BB 床啦，4個 combination 嘅喎，同媽咪都揀咗好耐嘅咧，幫 BB 沖涼泡澡啦，佢上面係沖涼盤啦，下低咧可以擺收納暖奶器啊，同埋下低呢一個咧消毒奶瓶器。暖奶器咧，我個人覺得非常之緊要，因為可以等 BB 甦醒或者喊之前咧，先炮製定啲佢需要食嘅美食。咁因為有時佢喊嘅時候都同時要換下片啊。如果同一時間處理咁多樣嘢咧，其實可能4、5點嘅時間咧，所有人都會崩潰嘅。Hello， 大家好。Hello，我係 Marco， 我係 Marco 愛日莉啊。今日咧打算咧同大家分享下我哋過往為住黃寶寶所準備嘅一切要用嘅物品。要拆禮物啦！我哋都非常之期待佢嘅來臨啊，所以咧都感謝各方咧送咗好多嘅禮物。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即刻拆禮物。嗱，今次嘅禮物我大概將佢分為3個類別啦。第一個咧係啲衫褲鞋襪，已經好多啦，我見到。咁第二類咧就係啲大型嘅家具啊，最後咧就係啲小型嘅家電啊。哇，唔講唔知，原來 BB 咧用嘅產品咧都幾多㗎。作為新手媽媽咧，雖然好多嘢都唔識啦，咁但係咧有屋企人嘅 support 啦、支持啦。好，事不宜遲，開始啦。 Go！ 哇，真係好多咁呢啲全部都係沖涼巾嚟嘅喎，其實一般咧都大同小異嘅，但係咧睇真啲咧，啲設計咧都幾細心嘅。我哋一齊睇下。快啲睇下咩款式先啦。首先就係呢個雞仔100cm 乘100cm 比較大嘅。巾呢個就另一款浴巾，咁我記得呢個咧好似薄少少，咁啊有時都唔想用咁厚嘅，同埋呢啲咧對 BB 嘅皮膚會好啲啊，因為 BB 嘅肌膚始終都係非常之幼嫩嘅。小動物款式啊，呢個一樣噶啦，咁啊唔同款式啫，兔仔啊、長頸鹿之類啊，大笨象咧。跟住咧就係呢個啦，包 B B，新生兒用到3歲都可以啊，所以呢啲咧非常之經濟。最緊要唔係就係用一用就完咯，佢用到3歲真係有排用。不過睇翻後面價錢咧，原來都特別平，都要8800 yen 嘅，唔係日本做嘅。啲公仔咧都好多動物嘅，有大笨象啦，有兔仔會 Happy Tree Friends 嗰個兔仔，有熊仔啦，仲有長頸鹿添，哇都幾可愛啊呢個。仲有2隻色，另外2款。咦？點解咁似泥豆子嗰個 pattern？ 不過係黃色版本。仲有一條毛巾啊！嗱，呢個咧都係熊仔好似頂帽咁樣嘅，呢個幾得意。跟住呢啲咧都係切卡華嘅，包括呢啲啦，下次話呢嘅方巾仔咧，啊，冇乜㗎！魔鬼毛毛㗎。我呢啲真係唔捨得俾阿 B 用，可能要自己用。我驚佢嘔奶嘔到。呢個咧原來喺個馬都達兒度買，大阪平價嘅百貨公司啊，有興趣可以睇下啦。之前條片都有講嘅。好啦，跟住係 BB 嘅衫仔啊！嗱，一般其實就唔係好襟着，因為 BB 咧就大得好快。我面前見到咁多件 BB 衫咧，心諗每一件都唔知着到幾多次。每一個 size 都買少少算啊！相信呢度咧採購攻略就係咧，有啲平啲啦，有啲就貴少少咁啊撈嚟用啦。譬如我面前咧就係 Uniqlo 啊，比較經濟實惠啲啦。有2件嘅，但係一個咧下低咧係可以有個拍鈕開咧換片嘅。咁呢一個咧就好似啲和尚袍咁啊，下低咧就係通窿嘅，換片咧都方便嘅。但因為 BB 出世嘅時候都係冬天嘅，咁所以咧我哋揀嘅時候盡量咧要厚身少少，有保暖嘅功能啦，但係又唔可以太熱咯。仲有幾款 BB 衫啦，跟住仲有好多款啦，有啲雞仔啊，有熊仔啊。咁 BB 咧最常做都係流口水啦，所以買下幾個咧。口水肩啊 ，one size 嘅。隨住 BB 大咗，個頸圍大咗，就可能拍外面嗰個咯。幾款啦，都係替換使用啦，因為呢啲咧嘢都要洗嘅，相信。嗱咁頭先都講咗，我哋嘅策略咧就有啲衫就經濟啲啦，咁有啲衫咧就因應啲場合咧就可能買翻貴少少啦。BB 咧都要出 show 噶嘛。咁最大嘅 show 係啲乜嘢啊？梗係百日宴啦。係嘅，咁所以咧，為咗防止到時呢度撲啊嗰度撲，所以咧見到靚咧就買咗先。咁呢個咧，真係我覺得都幾得意啊！呢個俾咗媽媽先。哇！真係好靚啊！紅色嘅同我哋而家一樣，幾興啊！似米奇老鼠咁。喺 Mickey House 嗰度買喎，即係一套帽加埋嗰件衫。仲有一套醒目仔嘅衫啦，都係有時行街路過見到靚就買定佢先啦。
呢件衫仔，仲有就係襪仔啊！着起都幾醒目，好七彩繽紛啊啲顏色。講起襪仔呢，我見到都有唔同款式嘅襪仔喎，我哋可以 show 埋啲款式出嚟。嗱，都係嗰句啦，BB 出世嘅時候係冬天啊，都要着襪保暖嘅。咁我哋手上就有好多唔同嘅襪仔啊，譬如呢啲係熊仔嘅公仔啦，呢啲啊都幾冬天啦，隔離一粒波。跟住仲有呢啲喎，替換都唔使驚。咁咧，除咗日本款之外咧，我啲朋友仔咧都喺韓國嗰度買咗啲韓國嘅款式俾我。咁呢個就大少少啦，大啲之後先着。跟住另外就係呢個，呢個佢就硬身少少咯，前面有個直膠嗰個款式，都幾靚。呢個係我個 friend 咧喺迪士尼買俾我嘅口水肩。啊，唔係，呢個係我個 friend 咧喺迪士尼買俾我 BB 嘅口水肩，呢個係小熊維尼嘅3個唔同款式嘅口水肩。頭先咧我哋講起 BB 帽啦，咁樣㗎，好得意㗎，有雞仔啦、恐龍啦，同埋呢隻好似係鼠啊，都係毛層層嘅。咁跟住咧，我手上呢啲咧比較薄身啲㗎啦，啲天氣冇咁凍嘅，要戴帽嘅時候就可以用呢幾款。隻耳上邊咧包住咗一粒。呢個就熊仔，為咗令佢安睡咧，我哋其中一個招式咧，阿哥就買咗呢一個，哇！呢個 BB 枕啊，仲有隻小柴犬添啊！咁啊，仲有咧，為咗令佢入睡，你有啲咩策略啊？要氹下佢啦，咁我手上都有個小玩具啊，好得意啊！但係都唔可以成日用嘅呢啲，太興奮瞓唔着都唔係幾好，適當地同佢玩下啦。而家都可以開始玩嘅咧。啊！而家呢度咧都有幾款親子衫係可以着嘅，等佢大啲先至着啊。其實咧都係講緊 Uniqlo 啲童裝咧，買咗最大碼同埋最細碼，我係修身成功，我係會着到嘅。跟住呢個咧最細碼就係俾阿 B 着。似得而家唔知有冇得再買咧。冇啦，我諗冇晒㗎啦。因為當其時我哋都唔知我個 B 係男仔定女仔，但係我哋都買咗啲顏色，譬如中性啲嗰啲。好得意啊！有個毛毛架喺度啊，食緊個肚啊。雖然咧呢個唔關 BB 事嘅，咁但係 Cheetah Baby 咧前嗰排都好興，嚟緊香港都好快有啦。咁呢個咧就係當時買咗咧，都係俾你着嘅咧。呢個俾我着嘅。不過要生佢先着到啦。啊，係啊！而家個肚太大啦，真係着唔到啊，收身食咁錢。有啲嘢咧呢個。最後當時夾單咧就都買咗少少嘢啦，咁啊有排都未用到㗎啦，我相信。都比較大件喎呢個。係啊。哦，呢啲就係細蚊仔衫啦已經。Pokemon 老虎仔都係 Uniqlo Baby 系列嘅。嗱咁 BB 咧大多少少咧都要帶多啲佢出去玩下嘅，因為認識下唔同嘅人啦。世界原來唔係得間屋咁細啦，同埋咧啲唔同嘅感官嘅刺激對佢咧大腦嘅發展都係有幫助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買咗一個，我諗都係居家必備㗎啦。帶 BB 出去玩咧係好重要嘅，就係呢款啦，叫 Baby Carrier。Baby Carrier。咁呢個色咧就牛仔色啦，我覺得都好靚啊！即係可惜我細個唔知媽咪買邊個顏色俾我，但係呢個咧當時我同媽咪喺日本旅行嘅時候見到，哇，好靚好靚好靚，唔係用一次㗎咩？你話生3個咩？呢個都咁，但係品質都唔錯啊！呢個無論係0個月啦，去到36個月都係冇問題嘅。0個月咧，當然咧就咁樣抱住啦。7個月開始咧 ，BB 可以向前望咧，嗰陣時就好開心嘅啦，可以同 BB 做到交流啊！大人見到啲咩同 BB 講聲咧，佢又見到喎，咁啊大家一齊交流啦。同時咧孭背脊都冇問題嘅。好靚啊！牛仔色啊！其實喺香港咧都有見到好多新手爸爸媽媽都會有孭帶咧，但係呢隻牛仔布嘅顏色係未見過。呢個好靚，大家可以認住呢個 Mickey House 啊！嗱，我冇記錯係一個韓國牌子，應該同佢合作韓國做嘅。咁但係日本牌子幫佢，我諗做代理啦。嗱，咁佢當時講過呢個咧最好嘅地方就係咧，呢個好似個腰封大人咧孭住嘅時候，其實條腰咧都幾用力嘅。嗱，咁咧我就用魔術貼咧綁完啦，係可以咧再扣到嗰啲，好似腰帶咁樣，非常之穩陣啦。BB 喺呢度咧都係冇問題嘅，前面只要綁翻就可以㗎啦。咁啊，我哋都期待下 BB 出世咧，我都準備好要抱㗎啫，已經。呢個襯色都襯到自己啲衫喎，揀得好。隻色靚嘅話，抱 BB 抱得開心啲。係啊，我唔除㗎啦呢個，哦，而家開始等㗎啦。哦，我哋孭埋佢啦。呢個
就係嗰個 baby carrier 啦。跟住咧講啲大件少少啲嘅嘢啦。頭先我哋講起咧 BB 咧安睡喎，咁點樣可以安睡咧？咁咧佢咧就係之前喺網上面嗰度揾到咧有一款叫做子宮床 BB 出咗世之後冇乜安全感嘅。咁如果咧你俾佢個感覺係仍然喺媽咪個子宮入邊嘅時候咧，咁佢就會瞓得好啲，有啲安全感啦。咁佢個 shape 係點樣咧？其實咧係好似一個鵝蛋形，跟住就凹咗入去咁，模擬翻喺子宮裏邊嘅 shape 咁，就會瞓得好啲啦。多謝老師送咗俾阿 B。喺我面前呢個咧就係 BB 床啦。咁咧我同媽咪咧就揀咗好耐，最後咧就揀咗呢一款。咁佢係 COSI 嘅 BB 床啦，個 brand 咧就叫做 Tutti 啊。咁點解我哋會揀呢一個咧？佢其實咧係有4個 combination 嘅喎。首先咧就係呢個 size 啱啱好，大家見到我擺咗個子宮床喺入邊啦。即係 B B 一出咗世之後咧，即刻係呢個 size 可以瞓㗎啦。佢係可以拆嘅。B B 再大啲嘅時候咧，再加大佢，整咗個網床咯。呢個位可以 fix 佢高高低低啦。跟住咧最底下咧裝咗個碌，其實佢可以唔裝碌嘅，佢可以裝一個搖搖嘅腳咯。如果阿 B 咧佢係咁喊咧唔定咧，咁我哋可以將個碌咧換咗做嗰個搖搖床俾佢。咁呢個都好實用嘅，跟住咧買夠一定嘅金額咧，都會有好多贈品送啦。咁啊，例如呢個係個 BB 床墊咯，好靚嘅個海洋色啦，同埋咧有其他呢啲小配件都送咗，例如啲 BB 牙刷啦，同埋 BB 牙膠咯。咁我覺得都幾好，不錯不錯。跟住另外一款咧，我同媽咪都揀咗好耐嘅咧，幫 BB 沖涼嘅一個套組啦。我哋都有諗過，會唔會用飯台咧就咁擺上去一個盤仔咁啊幫佢沖涼啦。咁但係我哋都覺得，喂，飯台我哋都經常都食飯嘅，換片啊嗰啲最好有 BB 自己一個細空間咧，佢又 afford 到，咁我哋就盡量做啦咁樣。呢一個眼前咧就我哋千挑萬選咧，最後就揀咗 Chico。咁呢款有咩好處咧？其實佢細過 BB 床嘅，咁可以睇到佢上面係沖涼盤啦，然之後下低咧可以擺收納，變咗咧幫 BB 沖涼嘅時候咧，啲收納嘢全部都可以擺晒入去啦。而家呢個係一體化，方便啲咯。除咗沖涼盤之外咧，佢都有個墊喺呢一度。呢個咧就係幫 BB 去換片嘅。咁沖完涼咧就要換片㗎嘛，咁佢換片咧好方便咯，佢就咁擺上嚟，跟住就可以換片啦。記得 pattern 都有2款可以揀，我哋揀咗呢一款 pattern 咧，咁都好靚嘅，清清地。其中兩邊咧有碌嘅，鎖咗嘅時候都好紮實咯。有碌就可以喺屋企唔同地方有位就可以換片啦。好啦，鏡頭一轉咧，我哋就嚟到廚房啦，都添置咗新嘅家電俾黃寶寶噶噃。係啦，就包括咧我哋後邊嘅呢個暖奶器啊，同埋下低呢一個咧消毒奶瓶器。我哋揀咗個 brand 咧就係 Umica， 咁呢個 brand 咧係嚟自美國嘅，咁我哋都揀咗一段時間啦。媽咪又好吸力咁樣咧，去咗唔同嘅百貨公司去睇邊一款先係最好啦。咁我哋而家先講開箱先啦。打開佢咧，你都會見到咧，佢有好多唔同嘅 LED 燈啦，然之後仲有啲層架咧去擺奶樽嘅。LED 啊，咁啊有啲似我個 Caring Body 嗰個 face mask 咯。你嗰啲就唔係，你嗰啲啊應該係美容嘅作用嚟，呢個就係消毒嘅作用咯。跟住另外上面呢個咧就係暖奶器啦。暖奶器咧，我個人覺得非常之緊要，因為可以等 BB 甦醒或者喊之前咧，先炮製定啲佢需要食嘅美食，咁啊坐落去，等佢差唔多嘴擘擘啊，差唔多要醒嘅時候咧，就即刻俾佢飲。咁因為有時佢喊嘅時候都同時要換下片啊。如果同一時間處理咁多樣嘢咧，尤其是一個凌晨可能4、5點嘅時間咧，所有人都會崩潰嘅，所有人都會俾佢哋喊聲嘈醒啊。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拯救我哋家庭和睦嘅好東西啊！我記得佢呢個好處咧，有顯示屏40度嘅時候先至可以俾 BB 飲嘅，其他仲有啲 quick warm 啊，有啲唔同嘅掣啦。咁最後我哋就揀咗呢個。咁之後我哋都係啦，再拍片真實係湊 BB 嘅時候咧，再介紹話俾大家聽啊，究竟佢哋係咪真係咁好用呢？最後啦，我哋咧就買咗呢個醬恩牌啊嘅熱水瓶。大家覺得哇咁都要買啊？呢啲小老土嘅嘢咧，而家都冇人用噶啦。嗱，的而且確我哋屋企咧不嬲都用呢隻嘅 Philips 嘅飲水機，但係有個問題啦，就係沖奶要用幾多度水啊？沖奶咧我就知道坊間全部基本上都係70度嘅。冇錯啦。咁我哋試下個 Philips 飲水機做唔做到呢個功能啦？咦，100度，再撳多下都係85喎。嗱，做唔到70度啊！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呢啲水咧，應該咧就係過濾咗，但係咧其實就冇煲滾過啊。咁所以為咗 BB 着想咧，最穩陣咧都係用翻啲煲過嘅水。嗱，但係呢個醬恩牌咧，你會見到，咦，
有70啊，仲有個奶樽喺隔離添。嗱，佢嘅水呢，其實呢真係去到100度煲滾嘅，跟住大概都要用2個零鐘時間等佢降溫到70度，所以呢，佢係真正煲滾嘅水，然之後冷卻去到70度。呢個時候嘅水沖奶粉呢，就非常之安心啦。咁所以我哋今次都買咗佢翻嚟啦，雖然有啲老土。BB 咧係最緊要嘅。好啦，嗱，今日我哋總結咗到今日為止呢，我哋為 BB 準備嘅一切嘅日用品啦、家電啦，同埋啲大型嘅家具啊，你有咩心情啊？好興奮咯，咪仲有少少時間個 BB 就會出世啦，咁所以我哋都準備就緒啦。我知道自己咧可以好安心咁樣咧去休養咧，就將啲嘢咧交俾屋企人處理。不過我深信咧，就算點樣準備得充足咧，總會有啲嘢原來係買漏咗噶。咁但係希望越少越好啦。咁喺度亦都多謝咧各方咧對於黃寶寶嘅熱愛啦，同埋佢嘅愛錫嘅，佢買嚟好多不同嘅產品，我哋都要再一次感謝大家。多謝晒，多謝你哋，多謝。如果中意呢條片呢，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哋身邊呢，就嚟做新手爸爸媽媽嘅朋友。咁啊，希望我哋今日嘅分享呢，亦都幫到你哋好好諗諗呢，照顧 BB 之前呢，到底有啲咩要準備啊？咁我哋之後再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湊 BB 嘅心得，或者係可以同大家交流下啦。再見啦，拜拜。